好，歡迎嚟到天津三寶。今日我哋嚟到我哋以前住嘅士多咧。好耐啦呢張相，就呢度影啦。台都換咗咯喎，唔係台都膠。冇換。係咪換膠層板啊？之前係咯，以前而家細佬，細個嗰陣肥啲喎。係啊，而家瘦咗，呢隻高咗。我冇變過啊。你冇變過咩？你以前你塊面都係肥啲嘅喎。有個孫窿喎真係。啊呢個我就係呢度有冇話幾時查咁㗎？未啊，未通知啊，都快㗎今年之後個風水認唔認到呢個？一子彈。係啊。哦，跟住前日前幾日。唔係好。天隔離。哦，你係咪住你住安泰嗰邊啊？我哋係安泰。係啊，我住順安隔離啫嘛，咪順天隔離啫。係啊，哦，嗰度有條高嘅樓梯，係啊係啊。電梯接落去嘅。係個下邊咯。你每日都喺安泰過嚟呢度開？係啊。放假啦！放假。暑假啦，放幾耐啊？一個禮拜。放咗一個幾禮拜啦都。係啊，我呢個暑假睇下叫埋佢哋一齊過嚟啦。我要個餐冷麵，然後西多士同埋雞翼煎。我之前係生日，我之前喺度住我都唔知雞翼煎嚟嗰度，我就係想食下。榮華冰室開張於1962年，至今已經做咗64年。前身係一間教堂，喺呢幾十年嚟，一直都有好多各界名人到訪。呢度嘅招牌、風扇、台凳、櫥櫃、手寫餐牌，一直都停留喺60年代，亦都係好多電影嘅取景地。喺政府通知之前，老闆決定同冰室堅守到清拆前最後一刻。咁呢度就嚟拆啦，咁大家都可以過嚟睇下或者幫襯喺呢度嘅餐廳啦。咁最後大家記得 CLSS。講明 like share subscribe。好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。拜拜。打波天氣落雨，唔通連個天都唔中意我啊！你呢度影下個。大家好，我哋係天津三寶，今日我哋嚟到咧茶果嶺，咁我哋咧嚟試下。各位歡迎嚟到天津三寶。開始啦。講嘢啦，喂。我用燒嚟啦，燒嚟啦。咁呢度就係茶都希望。3、2、1。哇！中咗2次喎你，勁喎！贏到啦應該今次。打嘅。3、2、1。Michael Jackson 啊！我見到。3、2、1。哇！真係死啊！我換第二隻啊！